今日咧就同大家玩一個遊戲，叫做車站大師。咁咧今日嚟到就係我整嘅車站，唔係從零開始嘅遊戲。咁今日簡單咧，帶大家嚟參觀一下我嘅車站啦。我先入到嚟咧，一張凳都俾人休息。咁入到嚟咧，呢個自動售票機3個。然後廁所同浴室都唔喺度，呢係咪高級廁所定唔高級廁所？然後咧呢度都有個機啦，咁呢度就睇即係睇個表嘅，咁呢度咧就係美食街。你入閘之後咧，你係咪跟又要買嘢食？唔使驚，呢度咧係有食嘅一個咩嘅。唯一呢個缺點就係咧，個樓梯係有啲嘅。嗱，兩條樓梯可以通，一組樓梯可以通往兩個地方。但係我行到呢條嘅樓梯咧，就可以穿去平台3同平台4嘅。但係呢一個咧，就係可以穿過平台2嘅。嗱，唔好跳落路軌啊，好恐怖嘅！跳落路軌好恐怖㗎，我講。今日咧其實呢個係小短片嚟㗎嚇，咁樣單純帶大家介紹一下呢個嘅車站嘅啫。咁咧如果中意我哋影片，記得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。咁我哋下一次見啦，拜拜。